大家好，我係澳洲註冊營養師咪咪啊。今日咧就心血來潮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咧，講1月7號咧，美國發布咗一個新嘅飲食金字塔。我唔知你哋有冇見過啦。咁我睇完之後咧，最初嘅感覺就哇有啲驚訝嘅。咁但係睇翻入面嘅內容詳細嘅話，再去各方面嘅思考下，我又覺得，咦呢個指引又其實有機會係好好去幫到美國人嘅健康啊，同埋體重嘅問題嘅，係啦。咁個新嘅飲食金字塔，如果未見過嘅可以睇下啦。佢就唔係由正常三角形係變咗咁樣嘅今次，係啦。咁呢個係講緊咧2025至到2030年一個嘅新飲食指引嚟嘅。咁仔細啲去睇嘅話，其實開心嘅就係佢仍然保持咗有5類別嘅食物，唔係因潮流啊或者好多嘅出面嘅講嘅指引就話食蛋白質好，食少啲澱粉質或者唔食澱粉質就好啦咁，而踢走咗五穀類食物嘅。五穀類食物仍然仲存在嘅，係啦。咁所以咧，你都會見到佢仍然都係一個嘅各方面都有嘅飲食嚟嘅。咁但係你會見佢擺重啲，可能就係講緊啲蛋白質食物來源係家禽啊、紅肉啊、魚啊、海鮮、貝殼類海鮮啊、蛋，或者甚至乎係一啲嘅蔬菜水果嘅來源啦。到中間有啲奶品啦，有啲健康嘅牛油果啊，跟住就果仁種子啊，跟住仲有下橛好似細橛啲嘅，但係仍然有嘅就係全穀類嘅食物。咁所以嚟講咧，開心就係佢仍然係包含有5類別嘅食物喺入面嘅。咁但係就可能個安排會有啲唔同。咁但係嘅話嘅唔同都係要按照翻特定嘅需要，每個人嘅需要嘅咁。好啦，咁所以咧，我睇完之後呢個表，我就睇下佢入面嘅講解啦。其實個講解咧話簡單咗嘅。以往咧嗰個嘅飲食指引入面咧係有包括有成百幾頁嘅紙咁樣嘅，話今次得10頁嘅啫。咁我啊覺得，因為有啲嘢都未必有變動，咁所以可能都照用翻以往都得啦，或者甚至乎會去諗下一般市民會唔會走去真係。好似我哋營養師可能會睇啦，百幾頁睇晒佢咧咁，可能即係其實好基本嘅一個指引已經幫到佢哋噶啦。咁所以就話今次得10頁嘅話，咁就重點推介咯，講緊要 follow 邊啲嘅重點啦，咁係啦。咁可能遲啲再去講解翻細節點樣去更加食得健康啦，咁係啦。咁因為其實先開始咗基本嘅，我都覺得能夠開始能夠去 follow 嘅，總喺健康上有一個嘅改善嘅，係啦。OK，咁所以咧我就會睇咗覺得有9點嘅佢寫咗，咁7、8、9咧都係其實咧冇乜新鮮感噶啦，咁但係都係重點嚟嘅。咁冇乜新鮮感點解咧？就係講緊話個 diet 咧唔係 share 嘅。唔係我覺得好，喂你照樣食啦咁。我哋係 A、B、C、D 嘅人就有 A、B、C、D 嘅餐單，會根據翻自己嘅年齡啦、個性別啦、個人嘅健康狀況啦、size 啦、你嘅活動量而去訂立我哋每日個人嘅營養需求同埋需要幾多卡路里等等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係要話緊自己會有我哋自己嘅餐單啦。每個美國人亦都有每個美國人嘅餐單啦。咁但係就希望美國人咧用翻呢個新嘅指引去擺翻一啲恰當嘅食物落翻去個餐單入面啦。咁好啦，咁而第8點咧就係講緊流質嘅飲品。咁流質嘅飲品嚟講嘅咧，其實無論美國又好啦，香港都係啦。咁講緊補充水分好重要，但係盡量係飲清水啦，或者一啲冇卡路里冇加過糖嘅飲品為主。咁呢個係依舊嘅。咁第9點就係酒精，因為酒精始終都係要認同佢個破壞力係好強嘅對健康上，咁所以都要控制酒精嘅攝取，都係講緊男士有佢每日適合嘅酒精建議量，女士亦都有女士嘅適合酒精建議量，都係要 follow 翻㗎啦。好啦，咁7、8、9講完啦，咁而數翻上去嘅話，第6點，咁第6點其實咧都係好簡單一個嘅講解，但係亦都係今次新嗰個嘅美國人嘅飲食指引嘅重點嚟嘅，就係將呢個重點擺翻落去1至5嘅 point 入面嘅，係啦，咁就係講緊咩咧？第6點就係要去控制我美國人每日攝取嘅
精製啊加工食品嘅攝取量啦，要控制翻嗰啲添加糖嘅食物嘅攝取量啦，同埋要 check 下啦，嗰啲食物有冇加咗好多一啲非天然嘅添加劑咧？咁盡量要係啲嘢食咧係要遵守原形食物。咩叫原形食物咧？就唔係一個波嗰啲原形，係講緊佢係最原始，好似係佢冇去加工嘅新鮮食材啊等等呢啲。咁就希望將呢個概念啊，呢個字啊擺落去1至5呢啲嘅重點上啦。咁係啦，咁所以就係大大去推舉，就係話希望要食一啲新鮮冇加工嘅食物啦。今次好啦 ，OK， 咁所以咧6、7、8、9 cover 咗啦。咁而家咧我翻去重新第一點開始重點講。咁第一點係好重要嘅，咁亦都咧我睇完之後都有少少憂慮咧，大眾市民會唔會？因為佢講嗰個重點就係咧，每餐要去着重蛋白質，係啦，咁。一聽落去就話，一般市民會唔會覺得咁即係話要食多啲蛋白質咧？咁佢冇係咁樣去講法嘅，佢淨係會話每餐都要去睇下啲蛋白質嘅安排啊咁樣樣。咁其實即係話舉例早餐，飲個奶得唔得咯？奶梗係有蛋白質梗係得啦，食隻雞蛋又得唔得啦？雞蛋都係蛋白質來源都 OK，唔係講話唔得啊，呢啲唔夠，或者係成日唔夠好，應該要去攞2塊雞胸嚟食啊，或者鋸塊扒做早餐先得，基本上係冇咁嘅指引嘅。咁但係就係要去根據翻佢現在嘅改動，就係講緊你應該食幾多蛋白質啦每日，而去安排翻喺你每一餐入面。咁而嘅美國人指引就係講到提升到1.2至1.6克嘅蛋白質，以每1公斤理想體重去計嘅，係啦。咁最初聽落去都好似好多，咁但係咧我又會去睇下啲網上嗰啲嘅 video 啦，嗰啲操到筋肉人嗰啲人講，或者一啲嘅醫療嘅專家去講，醫學上嘅專家講話，其實以每磅喎，我聽到嗰次我嚇親，係講每磅應該咧每個人要以2克計。咁我講緊係1公斤，咁而磅轉翻就係變咗2.2磅，咁佢每磅就2克蛋白質，咁1公斤咪即係4.4克蛋白質，咁咪比起而家美國新嘅指引1.2至1.6係多好多，咁所以。當咁樣嘅諗法嘅話，1.2至1.6嘅呢個嘅份量，可能係其實有一橛嘅人士跟咗之後，會喺個健康上同埋體重上有一個大改善嘅喎。係正如好似香港都係，咁我做咗25年啦，以往咁睇見啲病人嚟揾我去調理佢哋啲慢性疾病啊。或者喺體重管理上，有啲計算下佢哋每日嘅蛋白質攝取，因為個澱粉質食得好少，個蛋白質攝取會去到可能講緊每1公斤理想體重係多過2克添，係啦。其實唔係淨係大人，細路仔都可能有咁嘅情況發生。咁所以如果能夠佢哋去接受一個新嘅指引，去吞翻落去1.2至1.6，未必係一件壞事嚟嘅噃。可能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調整嘅份量嚟個噃，係啊，咁但係呢個指引都係去到30年啫，咁可能30年後又唔同，或者中間亦都有啲唔同嘅建議，或者甚至乎第7點都係講要根據個人，咁係咪真係要去到1.6或者1.2咧？如果你有一啲嘅慢性疾病，可能真係需要到仲要少於1.2咧，咁所以始終呢個建議都係個人化嘅。係啦，咁呢個就喺我覺得佢嘅新建議1.2至1.6呢個嘅份量上，對某啲人嚟講可能係好合適嘅開始嚟嘅，但係對可能某啲人又要去重新思考過，咁所以呢啲就要去睇下個人嘅需要啦。咁但係咧，亦都有專家去憂慮啲乜嘢咧？就係憂慮，哇，會唔會全部人食晒紅肉啊？咁我會去諗，今次都係一個好簡單嘅指引俾一般人去做下，可能遲啲會可能會有翻一個真正嘅指引，我哋啲蛋白質啊，或者美國人嘅蛋白質嘅攝取來源應該着重喺邊方面度啦，咁所以啲拭目以待啦。係啊，咁暫時上一個咁簡單九個 point 嘅重點分享，我又覺得唔應該對某啲嘅美國人嚟講都係一個可行嘅改善健康同體重問題嘅一個建議嚟嘅。OK， 咁第一個 point 講完啦。如果有興趣聽埋其他嗰啲 point，你哋可以 click 入唔同嘅 video 度咧。好，拜拜。